Hello，大家好，我係 Kate，留在多倫多。今日咧，我哋啱啱喺 Treasure Hill 位於 Aurora 嘅新盤 Avella 嘅 Preview 度翻嚟啦。咁我哋拎晒所有重要嘅 information，咁咧就即刻拍呢條片咧，等大家可以有個 update 啦。因為我知道咧，大家都好關注呢一個新盤啦，因為佢主打嘅咧就係 Aurora 好接近 highway 嘅地方啦，有雙車房嘅 townhouse， 而且咧起步價咧係79萬9起，非常之吸引。咁所以咧 Case 今日咧有個好快嘅 preview。咁呢個 project 咧就叫做 Avella 啦，發展商係 Treasure Hill。咁佢嘅位置咧就係 Leslie Street and Wellington Street 啦，呢個 intersection。咁如果你想知道再 specific 啲咧喺邊個位置咧，咁佢就係 Leslie Street and Addison Hall Circle 嘅呢個位置嘅。咁今次咧 Treasure Hill 喺 Avella 度出嘅屋型咧，全部都係3層嘅 Railing Townhouse。咁全部咧都係雙車房嘅，而車房咧就喺屋嘅後方。咁陣間咧 Kate 同大家睇 floor plan， 大家就會有個好啲嘅 concept 啦。而屋嘅大細咧就係2200尺到2300尺嘅，而當中咧係包含咗部分嘅 finish basement 嘅。因為今次 Treasure Hill 咧係會幫你將部分嘅 basement 咧係完成咗，咁但係當然啦，嗰個空間唔係話佔好大嘅。價錢上咧就係啱啱 Case 講過啦，起步價799900，亦即係80萬起啦，去到咧86萬。咁 Case 都要提一提啦，呢一個價錢咧係已經將 HST rebate built in 咗噶啦，咁即係話咧呢個已經係一個 net price， 唔會再有 rebate 可以 apply 到上去噶啦。咁個價差係點樣嚟嘅咧？大家可以望望個 site plan 啦。Treasure Hill 咧就將唔同 block 咧分咗做唔同嘅價錢。咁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可能有啲近住大街嘅 block 咧，價錢就會平一啲啦。咁啱啱講過呢個起步價799900咧，就只限 block 1嘅啫，只限一個 block。咁所以大家真係鬥手快㗎啦，即係邊個快就邊個買到。咁其餘咧可能一啲靜啲嘅 block 咧就會貴少少啦。咁啱 Case 講嘅呢個價錢咧係一個 standard price 啦。如果你揀咗 End unit 或者你揀咗 corner unit 咧，會再加個 lot premium 落去嘅。咁今次咧就總共 release 咗8個 block， 咁成個 site 咧總共有31個 block 嘅，咁所以算係一個比較大規模少少嘅 project。咁當然啦，永遠都係起步價咧係最吸引嘅，咁所以有興趣嘅話咧，千祈唔好等佢之後嘅 block release 啦。好，話不多說啦，相信大家都好期待到底80萬起嘅雙車房 townhouse 會係點樣嘅 floor plan 咧？咁而家帶大家望一望啦。咁同大家一齊望下一個起步價嘅 floor plan 啦。呢個咧就係 Avella 3，咁就係最低價錢嘅。咁3層嘅 Railing Townhouse 咧，第一層咧通常就係一個 flex room， 同埋後面咧就係 garage 嚟嘅。咁後面可以泊到2架車啦。咁前面呢個 flex room 咧就可以 optionally upgrade 嘅。咁但係個 detail 咧我哋可以再討論啦。咁去到第2層咧就係一個客廳同埋廚房嘅空間，咁貫穿全層嘅，同埋一個自己嘅 balcony 啦。咁廚房咧係包晒5件頭噶啦。然後再上多一層咧，就係睡房嘅第3層啦。咁呢度咧總共係有3間睡房。咁如果你話有需要變做4間睡房咧，都可以 optionally 咁樣去 upgrade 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就要加15,000蚊就可以 upgrade 做4間睡房啦。咁咧 Kate 就將 floor plan 嘅 link 咧放喺下面 description 度。咁如果咧啱啱閃過太快啦，可以陣間睇完呢條片咧 click 落去望一望。Treasure Hill 最近出嘅 project 咧，佢嘅策略都係大相徑庭啦。佢嘅 floor plan 咧唔係話有好多類型嘅 layout 可以選擇嘅，即係都係非常之統一。基本上咧，無論係你揀邊個 block 啦，都係一模一樣噶啦，都係咧可以3間房或者 upgrade 做4間房，然後咧廚房同客廳嘅擺位咧都係一模一樣。好，咁然後咧就講下 incentive 啦，到底呢個 project 咧有啲乜嘢嘅 finishing 咧？首先比較少有咧就係佢會 finish 咗部分嘅 basement 俾你啦，咁都可以再望一望個 floor plan。其實咧 finish 嘅部分話唔係話好多，咁但係咧都好過冇啦。咧5件頭家電全包嘅，咁然後咧 final flooring 即係木地板咧係會 throughout 成個單位嘅，除咗 basement 之外，主層亦即係客廳同埋廚房嘅嗰一層咧會係9尺樓底，咁其餘層數咧就係8尺樓底。成個單位咧都係做到 smooth ceiling 嘅 countertop 會係 quartz 啦，咁同時咧亦都會送一個 electric fireplace。咁 development charge 咧就會 cap 係1萬蚊啦。咁同時咧呢個 project 咧係一個有 portal fee 嘅 project 嚟嘅，每個月嘅月費就差唔多100蚊左右啦。咁但係咧佢會 waive 咗頭2年嘅一個月費嘅，差唔多慳咗一個2500蚊左右啦。OK， 收樓時間，咁咧呢一個 project 咧會喺今年嘅秋天啦，大概10月左右開始動工㗎啦。咁去到2027年嘅8月就可以收樓，咁所以咧都係非常之短嘅一個等候時間。好 deposit structure 啦，咁 Treasure Hill 將 deposit structure 咧打到非常之散 ，signing 咧就係2萬蚊啦。咁喺以下咁多嘅呢啲日子咧，每一個日子交1萬蚊，總共咧交到8萬蚊就等收樓啦。以上咧就係 Treasure Hill 喺 Aurora 度最新嘅 project Avella 嘅所有資訊啦。
新鮮滾熱辣，2個鐘前先至 update 嘅。希望我今日剪得好呢條片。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千祈唔好等，因為咧我哋今日已經見到喺個 site 度咧好多人 fill 緊 worksheet 㗎啦。咁呢個 project 嘅 signing day 咧係6號，由而家去到6號呢段時間內咧，我建議大家咧就即刻去了解呢個 project，去睇清楚係咪你中意嘅，同埋呢段時間內 make 咗個 decision。因為我哋之前喺 Chateau 9度，即係 Stowfield Treasure Hill 嘅盤啦嘅經驗咧，就係一旦呢個 project 咧係 hit 嘅話咧，佢哋好中意咧 signing 嘅第一日咧就考慮加價㗎啦。所以咧，我建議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趁而家去了解咗，唔好話去到 signing 嗰一日咧先至行入去望下，去考慮一下，因為咧好嘅 blog 咧一定係俾人 research 咗先嘅。就係咁多啦 ，floor plan 我放喺下面，咁但係咧更加多嘅 detail 咧，請用 description 嘅聯絡方式聯絡我，咁同埋咧唔好 comment DM， 因為咧 YouTube 係唔可以 DM 你嘅，只可以你用我嘅聯絡方式揾到我哋先可以溝通到嘅。多謝大家睇完呢條片，拜拜。